龍成功今次參加十一遊行咧，有咩想表達啊？我哋今日咧，除咗係希望大家關注翻，即係港府草菅人命嗰種心態，佢哋唔單止去隱瞞高鐵試行嘅時候發生嘅事故啦，而且將沙中線沉降嘅標準，佢好似搬龍門咁樣任佢哋搬之外咧，我哋亦都希望港府同埋立法會繼續跟進翻南丫海難嘅事故，並且公開翻全份嘅內部調查報告。我哋好不滿而家港府呢種草菅人命嘅心態嘅施政，亦都好不滿港府而家繼續用一種政治獻媚心態去將港人嘅自由同埋利益，包括結社自由啦、言論自由等等去斷送，所以我哋希望透過今日出席十一遊行，都表達翻我哋呢一類呢一種嘅訴求啊。